Morning。早晨。做咩啊？都係一個嘢。晨早叫我過嚟睇你食早餐。今次買埋俾你啊！黑松露炒蛋、蒸牛咖啡，48蚊一份嘅。48蚊，即係唔係真嘅黑松露啦？咩食唔慣啊？我留翻嚟做晏晝。咁好死買埋早餐俾我食，梗係有嘢要我做啦，我梗係要享受下你啲成本。嗯。我要做咩啊？簡單嘢嚟嘅啫，又冇危險。不過得你先做到。一陣3點鐘去呢個地方。嚟咗啦，好準時啊！咩事啊？我同我班 friend 夾份做生意，爭咁啲本，我諗住拎我間屋企嚟做議案啦。原來我阿媽咧黐黐地加埋你個名喎，銀行要你簽名，轉頭同我去銀行。唔得，死八婆！你知唔知呢壇嘢我做成我發達㗎？你連我做咩問都唔問，你就話唔得，睇死我啊！Miu，你乜水啊？有家暴傾向嘅男人，大部分都係極度自卑，呢啲叫反向作用，故意採取一啲同原意相反嘅行為嚟抑壓內心嘅焦慮。你而家表現出咁強烈嘅憤怒，就係為咗掩飾你強烈嘅自卑感。我唔知你有乜，你唔想俾人喐，爛。我並唔係你想透過武力去控制嘅人，佢先係。你唔知我係咩人，但我知你係邊個喎。貿貿然打我，你好蝕張嘅喎。八婆啊！咦，啱啱咩事咁嘈啊？冇事，冇有人食麵倒瀉咗啫。冇事就好。冇事啊嘛。估唔到你會同啲咁嘅男人瓜葛。我同佢唔係你諗嗰種關係，佢係我表弟。頭先唔該晒你。你唔講嗰係你表弟，我仲以為佢係你男朋友添。佢係有啲似分手分得唔徹底，成日纏住我嘅前男友㗎嗬。我爸爸媽媽喺我好細個嗰陣就已經走咗，係阿東嘅媽咪，即係我姨媽接咗我過去佢哋屋企度住。但係嗰邊嘅環境係咪都唔係咁好啊？我姨媽好錫我㗎，不過去到嗰度先知，原來佢嫁咗一個會打佢嘅男人。叫你俾錢我啊！成日唔俾，呢把你輸啦！俾錢我，俾啊！俾啊！啊！我叫你俾錢我，俾啊！成日慳，成日係咁慳嘅。千祈唔好出去啊！如果唔係阿爸連我哋都打埋㗎。唔好驚啦，你好快就會慣噶啦。細個嗰陣嘅阿東唔係咁嘅，佢雖然細我3年，但係佢會成日主動保護我。係大個咗之後，先至慢慢開始變。喺家暴環境下成長嘅小朋友，慢慢就會扭曲價值觀，尤其是係面對壓力、挫折或者憤怒嘅時候，就會模仿咗佢哋爹哋媽咪嘅應付方式。以為用暴力去控制人係一個合理嘅方法。我仲會成日諗翻起佢細個嗰陣扮大人去保護我嘅樣。以前我姨媽就喺嗰個位度做小販。讀緊中學嗰陣，我一放學就會過嚟呢度幫佢收。嗰段時間好簡單，但我好開心。可能因為我姨丈唔會喺嗰度出現，嗰種日子
你係永遠都唔會習慣到。好彩之後，我識到隔離姓蘇嘅一家人，望住佢哋一家，我先至知一個幸福嘅家庭應該係點樣樣。我就嚟中學畢業，有一日我返到屋企，見到姨媽同姨丈又嗌交。我當晚你去食西瓜，你哋玩嘢啊！攞晒先起錢嚟，攞嚟啊！阿飛翻咗嚟啊！翻嚟係點啊？翻嚟去練嗰啲打牌啊！好彩嗰日警察及時趕到，我姨媽只係受咗輕傷。阿 Sir 制服緊我姨丈嗰陣，有位 Madam 用個身去保護我，我匿喺佢後邊，有一種好安全嘅感覺。嗰個就係你做警察嘅動力啊！人係咪就係咁嘅咧？越缺乏嗰樣，就想追求嗰樣。咁你同你表弟關係變差，就係由你報警拉佢阿爸開始。佢阿爸坐監冇耐，我姨媽就患咗肺癌。我哋為咗想醫佢，借落一大筆債，但係到最後都醫唔返。之後我就搏命咁做嘢去還債，但係嗰陣阿東仲細，佢覺得成個天好似冧咗落嚟咁，所以佢就將所有嘢推咗落我度。佢覺得係因為我先至令到佢屋企拆散咗，但係其實心底入邊我都怪我自己。所以之後我就揾咗一份一日返足16個鐘嘅工，因為嗰陣我唔想返嗰個屋企，我唔想返一個感覺好似地獄咁嘅屋企。就係嗰份黃金32次嘅工啊！嗰陣嗰個老闆都真係幾過分，但係嗰時嘅我覺得自己唔值得擁有好嘅生活，所以雖然我唔想着嗰啲衫，但我都照做。而家諗返起，好似唔係好認得嗰陣嘅自己。還清咗債之後，我個好朋友就勸我去考警察。我知你覺得你表弟係一個受害者，但你何嘗唔係？已經過咗咁多年，你唔可以再俾佢攞呢個做藉口去感情敲詐你嘅。我之前對我最好嘅朋友發過一次脾氣，我同佢講，好似你哋嚟自咁幸福家庭嘅人，根本就唔明我經歷緊啲咩。我甚至乎覺得我唔值得人對我咁好。我保證你係值得㗎。我同意，我未必可以好設身處地咁理解到你嘅感受，但係其實我都冇你諗得咁幸福㗎。記唔記得我哋選女團要諗嗰個背景人設？其實我講嘅嘢都唔係全部係假嘅。我媽咪係一個選美冠軍，但係佢嘅靚冇為佢嘅人生添加任何色彩。喺我小6嗰陣，我媽咪因為想證明我爹哋有外遇，所以去咗佢同情人幽會嘅地方。過程中，佢遇到意外，走咗。如果細個嘅我可以聰明啲，推理到佢去咗邊，而屋企人又可以及時阻止到佢，佢可能今日都會仲喺度。如果我嗰日阻止到一切，就好啦。佢係我表弟，叫阿東。係咧，點解你今日咁啱又喺附近嘅？係潘生叫我去嘅，但係點解佢會知道你3點去到嗰頭嘅？仲要問翻佢啦。
我早排我過去攞料啦，又咁啱見到你講嗰個阿東啊，跟住又咁啱見到你哋之前有啲爭執，咁啱又聽到佢留言俾你，咁咯。都幾多個咁啱㗎。係啊。我諗潘生以為佢係你男人，所以以為係感情糾紛。咁佢又驚你有危險，但係又唔方便出面，咁咪叫我過去睇下你咯。你覺得我遇到家暴都會死人啊？就算咩原因啊，你都唔應該咁樣忍佢啦。壞咯，你咁好打，做咩要忍佢？我係警察，亦都係你上司，我唔會接受有任何人再咁樣打你。如果俾我再見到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好 man 啊！咁你哋都係嘅，你哋俾人打咪同我講咯，我一定幫你出頭噶。咪住先，即係根據表姐嘅講法，阿喵嘅表弟係中意阿喵，但係又打佢，咁扭曲嘅。咁唔係個人都識得表達自己嘅情感嘅，尤其是係夾雜咗一啲咁複雜嘅情緒。感情嘅嘢真係好難明，好似呢幾日未來表姐夫打俾你，你又唔肯聽，問你係咪嬲，你又唔肯講，究竟你哋係咪分咗手？係咪上次？唔關你事。童小瑜，你感情事就唔識啫，你咩咁嚟㗎？你知唔知咩叫私隱啊？殺咗你啊！喂，咁但係阿喵都攤開自己嘅童年嚟講啦，你俾我起翻身先啊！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奪走你初吻嗰個肥仔啊！吓，你中意肥仔㗎？佢錫我嗰陣已經唔肥㗎啦。唔係，我哋只係失散咗好多年嘅小學同學，都話咗佢失散咗10幾年㗎咯，我都係最近先知原來佢做咗警察㗎咋。Twinkle twinkle little 喵。曾路過，讓昨日歸於仿似遠。童小瑜同索柏收養嗰隻流浪貓，最尾改咗個咩名呢？